我而家咧就準備聽日嘅早餐。聽日我諗住咧就會煎個雞扒。咁啊，而家咧係夜晚9點半，咁我就先將個雞扒解凍先。咁一般都係放啲淡鹽水咧，係解凍嗰個雞扒嘅。我哋浸下佢，睇下半個鐘嘅情況點。咁之後我哋解凍咗先調味。好啦，我哋解咗凍啦，差唔多30分鐘。頭先浸咗15分鐘嘅時候，我都摸下嗰個雞髀肉，後肉嘅地方都係好硬啊。咁而家30分鐘咧就解晒凍啦。嗱，佢呢個位特別硬。我哋再沖洗佢啦，我哋再沖洗佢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咧就揾啲抹手紙咧，吸乾啲水啦。你唔吸乾啲水咧，醃調味咧，佢唔入嗰啲肉嘅。咁同埋一間起呢個厚肉嘅地方咧，呢啲厚肉嘅地方咧都會戒一下，等佢入味啲嚇。係啦。咁啊，我哋分2塊。我所講咧就係呢個位比較厚。OK， 係啦。呢塊咧，睇下一下。我哋一陣間準備個汁咧調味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個汁咧會有啲咩咧？蠔油啦，蒜粉，洋葱粉。咁呢啲粉咧，我全部都係喺拼多多度買嘅，好抵啊！咁啊，最後胡椒粉。OK， 係啦。同埋我哋咧俾啲生抽。我哋再俾少少水，再俾少少水。俾啲生粉。OK。咁我哋可以醃個雞扒啦。咁我哋今晚醃咧，就醃定聽日早餐嗰陣時，我就整個雞扒早餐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喺度
醃佢一晚，一間擺落雪櫃。聽日就去煎，咁我哋做個早餐。早晨啊，而家係10點半。琴日醒起，原來啲雞扒咧冇落酒，而家落返。我哋今日煎雞扒，煎一塊啦，一塊夠啦。咁煎嘅時候咧，就係皮咧就先放落去嗰個煎。我哋開始煎雞扒啦，俾啲油啦嚇。雞扒咧，我哋由得佢煎啦嚇。咁我哋而家咧番茄之前咧，我已經係俾洗乾淨啦，咁就用凍水已經食水咧已經沖咗啦。咁咧就個番茄我哋就係生食嘅。今日我哋有番茄啦。咁把刀咧，我呢個係藍色柄嘅話咧，就係切熟嘢嘅。咁個雞扒咧，我由得佢煎啦。好，我哋睇下雞扒狀況點先而家。好啦，就由得佢煎。呢層細層嗰個咧就我嘅。我哋不如而家打個紫薯汁啦。我剪嘅嚇，好啦。應該撳一陣。係啦，咁啊魚落。好啦，我哋由得佢先，我哋處理下嗰個，我哋俾啲水咧，好啦，咁煎焗嘅方法咧，咁就包保佢熟啦。好啦，我哋處理下牛油果啦，希望今次唔會爛啦。應該就唔會好早實添嘅仲。
牛油果好似生咗啲添。佢唔好食啦，佢第二樣嘢啦。咁跟住我哋就切雞蛋啦。呢個溏心蛋。哇 ，OK，有添。好啦，我睇下雞扒先啊。啲 juice 嚟，好食未先？熟啦。今日老細好豐富啊！得應該。好啦，見到我啦。我咧就食三文魚。哇！自己排成大個啲。我想食多塊三文魚。好啦，我處理翻個飲品先。今日我哋嘅早餐啦，